特別咧都揀咗呢一首叫做 On a Silent Night Long Long Ago， 咁希望咧都特別送俾一啲即係社會有需要嘅人啦，希望即係你哋都會感受到呢一份嚟自耶穌嘅呢一份嘅平安，咁送俾大家。同事咧，佢咧邀請我咧相約一齊咧去參加子夜彌撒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呢個同事咧就係非教友嚟嘅喎。咁啊即係如果我哋要申請放假咧，咁咧就要1個月前咧就申請定啊。咁佢嗰陣時咧就問我話：喂 Dina， 你聖誕節或者你平安夜有咩搞作㗎咁樣？咁我就話：我會去聖堂啦，會去子夜彌撒嘅咁樣啦。咁佢就話：咁不如我哋一齊即係申請我哋一齊嗰晚翻工，跟住我哋放工之後咧就一齊去呢個子夜彌撒。咁我覺得哇好搞笑啊！即係有一個非教友嘅同事嚟到去即係約我去呢個子夜彌撒。咁我相信即係佢都好想即係去感受一下啊，其實天主教嘅教友佢哋喺過聖誕節嘅時候，佢哋係會點樣嘅咧？即係佢哋唱嘅歌啊，或者神父，即係佢都會知道神父會講啲嘢嘅咁樣，咁佢都會有興趣一齊聽咯。咁所以最後咧就真係同佢一齊咧放咗工之後咧就去咗參加子夜彌撒。咁之後我都有問翻佢，喂你覺得嗰個即係感覺係點樣啊？咁佢話佢覺得自己好似身處喺一個天堂咁樣咯，即係佢形容。咁即係因為嗰個聖堂係即係嗰個氛圍啦，嗰個氣氛啦，歌聲啦，咁讓佢咧都即係喺呢一份平安裏面咯。咁所以我都會覺得即係好 surprise， 就係我冇諗住呢一個即係特登要去做一個福傳。咁但係佢就即係主動去相約我去呢個子夜彌撒，咁所以咧就即係都會覺得比較特別。